會真係又好有問題嘅，只不過係你可能個感官上開始未好慣，第一次用嘅時候，我哋就唔會即係 suggest 你一開始就企上嚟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就係想唔想試下？咁樣玩下。咁樣俾你試下試好冇啊？兜睇埋書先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一開始咧就係我哋就叫好似大家一齊打邊爐咁嘛，一齊打邊爐嘅時候就大家擺隻腳喺度，大家就係啦，係啦，震下先，係啦。兩姐妹試唔試啊？試少少好冇啊？慢慢啦，試唔試啊？推前少少。零頭，波波好冇？波波好冇啊？想試下啦。波波 OK 嘅，波波 OK 嘅，波波 OK 嘅。波波嚟打邊爐先。係啊，我哋打下邊爐先。波波 OK 嘅，波波。係啦。波波幾日上去啊？係啦，咁啊都有少少震喎。係啊，你可以一齊試下，其實真係震咁樣，係啦，係啦，我哋叫呢個大家一齊去圍下爐先，係啦，成哥嚟唔嚟啊？成哥？係。冇用㗎啦。唔好搞佢真係唔好搞佢。你真係。又鬧我，又鬧我，又鬧我，又鬧。